嘛。咦？點解你每次都係買最後嗰行呢兩個位嘅？最後一行1314，就代表我同你最後同你行到一生一世。咦，你唔信我啊？我信住一本先啦。怡燕，你翻嚟啦！你阿媽咧就收咗我錢，你以後就係我個人。我冇應承過啊！你都知乜大耳窿幾冇人性噶啦，你幫我媽一次啦！不如我哋以後都冇再見。點解啊？係咪我做錯咗啲咩啊？唔記得你對我咁好嘅。如煙咧就跟住金爺好食好住，跟住你死窮鬼好咩？你快啲走啦，走啦！主张克制不到就放任，身上该有的天真，幸福在心都安了，松了手，得不到无人问。最後一行1314，工程嘅人自殺啦！就代表我同你最後同你行到一生一世。聽醫生講，佢哋都以為阿東開頭佢捱唔住㗎啦。雖然佢呢幾年都冇醒過，但係佢真係捱到而家。